即係我媽媽嗰一年都500幾歲啦。我媽媽問我點解阿全點解唔夠繼續你家姐？我唔知點答啊！因為其實呢單嘢複雜嘅程度係難過砌1萬塊嘅 puzzle。咁唔好講1萬先啦，因為其實連個 puzzle 有幾多塊我都唔知。咁所以其實喺10年入邊咧，我哋係從來唔知道事情嘅始末啦。咁我見到係啦，聽佢噏嘢。咁但係就好似乎。因為佢寫得太突然啦，同埋寫得太冤枉啦。即係如果你我唔夠膽講 absolute， 但係如果佢係因為生老病死嘅，你覺得好似有中有即係叫做有根有框，你可能會冇咁傷心咯。